出现入市信号，应该买边只优质股？富昌证券升级股评人，日日醒你揀股贴士，仲会教你食顺大浪，助你智取美股。即刻下载富昌股亨通手机 app， 开户立盘话咁易。咁富昌彩头观早晨啊！你有力炮投资三六零嘅节目，记得。Tennis everything 啊！今日哇，上个礼拜五咧，阿炮姐咧讲嗰只嘅小龙女断肠崖准备跳楼股，因为一开出嚟咧，有啲 friend 就同我讲：，哇，炮姐好准啊，跳咗落嚟咯，都讲咗啦，冇咁大只价啦，随街跳啊！啲微信妹咧，骗徒手法层出不穷啊！只需要紧贴翻炮姐嘅步伐咧，就会话你知咧边啲股票值得买咧，更加知道边啲股票要避开啦。其实避开啲垃圾股票咧，对于投资者嚟讲咧都非常之重要噶，因为咧叫做蚀少啲就成功嘅第一步嘛。咁啊呢只汇丰咧上个礼拜都警告咗大家咧，就唔好觉得佢派息咧一个 dream 嚟噶，投资从来都系赚差价，唔系走去派息贪图个卑微嘅利息。你睇我哋嘅爱股6618，京东健康。一日已經係升成6%啦，港股上市嘅70多蚊啊，簡直講係翻倍咁樣上啦。咁啊啲朋友就話：哇，啲京東健康都幾犀利喎，即係炮姐推介嘅馬特普普咧又創新高咯喎。咁啊，但係咧搞只叫做炮姐狠心分手股咧，叫藍月亮咧，咁啊慘跌喎，點會咁呢？重點係因為咩？因為炮姐已經拋棄咗佢，即係已經唔要呢只股票啦。睇下 number 打錯就知道幾唔中意佢啦。咁啊就當日我就同 fans 話咧，14-15蚊區間咧。14蚊个死线嚟噶，睇翻个咧上唔到15蚊咧，咁啊狠狠地打出去啦，14.5后二赚少啲。有时候咧，我哋唔系话奢求一个叫做赚到尽嘅心态系啦，而系咧呢一个嘅赚少啲，但系咧保住个本再嚟过先至 OK。大家有冇觉得炮姐个头咧燃亮咗？因为今日冇 gel 头，啲 gel 用晒咁啊，一阵间放工要走去买翻啲 gel。如果唔系咧，就会日日都好燃亮咁同大家讲股票，相信大家会唔惯噶。咁就恒生指数方面咧，由翻15号低位。26127去翻七號嘅高位咧，26870咧仍然輕微得翻743點嘅可憐嘅少少波幅，所以呢幾日亦都去翻富昌嘅白金升降機群啦，或者其他群咧講翻就係話1810啊。個別嗰啲股票去炒佢，而唔係話再捕捉指數波幅啦。因為其實睇翻10年數據咧，平均咧1.9% 波幅，但係其實過往兩年咧，尾嗰兩個禮拜咧，即係呢兩個禮拜啊，講緊咧係有成3-4% 波幅。所以如果你博啲單邊咧，即係每日牛熊可以試一試博嘅，但係博唔博到咧，唔知道。咁所以我寧願不如炒翻個股啦。話連炮姐講啲股票，隻隻都差唔多破頂、破頂又破頂嘅。所以其實揀股票咧都係好重要，同做人一樣，要識得選擇同埋取捨。人嘅一日咧就係得翻78400秒嘅啫，咁點解有啲人會成功咧？係有啲人會失敗咧？就是、因為你有冇善用翻你嘅時間學習，有啲人冇噶嘛，即係純粹就係聽 number 啦，聽人哋啲美好嘅故事咧，又唔用個腦去研究下啲股票咧，咁咪攋嘢咯，知唔知道啊？早晨啊，甜優美又甜美嘅炮姐，6068瑞建交又點樣講？300.5有貨，好啦，見你咁好口，即刻答下你問題先啊！咁啊，就呢一隻嘅瑞建交啊，其實內地啲教育股咧，我自己本身有少少嘅抗拒。為什麼呢？因為呢內地教育平台有些做到濫了，而且它的門檻太低了，個別老師的再出來自己起的彈數就未必一定要分錢給教育機構的，所以來說呢門檻既然這麼低，而且那個內地的一個教育一個醫療都是難搞，它經常都不讓你去賺錢，因為這些影響到國民生產的東西，即是人類呢人民呢要去醫病嘛，教育這些必需品它不讓你賺得太多，太過暴利的，所以來說呢難一點搞，雖然它叫補回這個小小的裂口已經補翻水啦，陰陰濕濕咁補咗3個月，都行得幾慢。呢只股票特色就係慢一個字，烏龜兩個字，超慢係啦。咁如果慢吞吞食雲吞嘅股票嚟講咧，佢4.04嘅阻力梗係有啦，擺明成個頂喺4蚊度嗱。佢而家咧係唔上唔落嘅格局嚟㗎，唔上唔落嘅格局。你想短線食大茶飯咧冇嘅，但你話佢急跌咧又見唔到喎。咁所以嚟講咧，我建議你觀察埋呢今個禮拜啦，同下個禮拜咧，究竟可唔可以再上？因為其實我覺得你個位唔差嘅，佢三線匯聚升上嚟嘅呢一隻唔差嘅。最緊要大前提，阿爺唔好出咩國策嗰啲啊！記得阿爺咧係冇得放聖誕假嘅，係我同你先有得放聖誕假。咁所以抄低呢個重點，教育股小心兩個字政策啊，知道未啊？1910
上唔到十二個六有貨，轉翻呢只好唔好？嗱，呢個幾好嘅思想嚟㗎。其實呢只1910咧，俾咗勝利加冕之後咧，嗰時係八九月講嘅8蚊，咁當年冇乜表現，跟住俾人遺忘咗。之後咧，11月嚟了啦，就8蚊一抽抽上12蚊，升一半咁多㗎。咁而家呢個高台結據整固嘅階段，係啦，整固。咁整固嚟講咧，即係佢又唔會大升，又唔會急插喎。咁呢個狀態嚟講咧，12.6其實唔係好難上咯，係啦，一兩棍又上咩嗰啲咩肺炎大退散啊，各方面嗰啲咧就會好啲噶啦。咁你12.6而家入翻嘅都賺5毫子啦，唔差噶。我覺得你換出嚟博其他都 OK 嘅。至於你只6610係咪底博啊？喺呢只其實博滔啊、李寧啊嗰啲高位結據咯，你去博咩？博破頂咯。我覺得呢只直播率唔係太高，係啦，6610博滔雖然佢本身本業絕對唔差，但係我覺得直播率唔高。而家咧。比較好博咧，我覺得就係呢個物管板塊，呢1995啦，頭先派俾 fans 嘅 number 啦，呢一啲或者今朝講嘅小米啦，我話講佢破頂嘅30蚊又嚟啦，呢個嘅拋門嘅情意綿綿價係咩叫情意綿綿價咧？跟我嘅 fans 就知道咩叫情意綿綿價啦，充滿愛心嘅股票嚟㗎呢一隻係呢只，嗰時咧覺得好啦，3蚊、3蚊同3蚊嗱，最終係會見到嘅，千祈唔好覺得配股啊嗰啲係一個壞事。講起配股，想同大家分享個例子，2269咧成日都配股㗎，大家知唔知道？即係藥明咧升咗好多倍㗎啦，今年已經係升咗超多倍，但係佢都咩成日配股配股配股，所以咧配股係忠誠，係忠誠，唔一定差，亦都唔一定好嘅。但係如果你話直入式嘅話，一定唔好嘅股神一定巴菲特 out。今年嘅股神係 Catherine Wood， 佢旗下嘅 ARK 基金今年係斷倍咁升嘅，跑贏股神係2倍咁多。所以咧，記得一本通書千萬不要讀到腦，如果唔係咧，你好容易會瀨嘢嘅，知道未啊？233148蚊有貨上網幾多啊？李寧哇，呢只勁嘢啦，恭喜曬先，48蚊即係賺1.25元嘅咯喎。嗱，佢如果再破頂咧，破頂啦！放止要52蚊先，好靚啊！呢條上升軌道，嗱你唔怕悶嘅，攬住佢係啦，攬住佢係啦，好似炮仔攬住啤啤熊一樣，3蚊攬，嗱而家咧已經升咗1.5有多，咁呢大股咧就舒舒服服咁樣咧就坐上去啦，唔需要出出入入嘅，係啦，一日形勢未改變咧，一日都唔驚啊，知道未啊？係啦，坐住先 ，Thomas 係啦，呢一個9977多謝你啊，冬至快樂 Alpha 係啦，講鳳翔股份啦，呢一隻最近啲人都中意炒，因為佢突然間抽咗上嚟啊嘛。同埋形態好似感覺上掂喎，但係咧跟住個拋門嘅動力指標咧，我覺得佢動力唔係好勁嘅啫，即係4蚊呢啲位可唔可以上到咧？有可能同埋你睇埋成交啊，同我哋平時炒嗰啲大股咧冇咁勁嘅，係啦，啲牌咧冇咁空巷，同埋咧咩叫空巷嘅股票咧？你睇下嗰啲牌咧，會唔會嗱呢啲咪閃咯，狂閃狂跳呢啲咪叫有人喺度炒緊佢啊 ？feel 唔 feel 到？即係馬特牛普係啦，馬特牛普咧，如果你留意翻之前直播咧，我一直都推薦佢會升嘅，係啦，升啊升啊升啊，所以每隻股票嘅特性唔同，有冇 dream 啦，有冇炒作啦，嗰啲保薦人啊或者承包商啊。市場嘅維護師者咧，其實炒新股係好多絕學嘅，唔係話咁簡單啊！知道未啊？呢個係一個重點，大家同我抄低佢。1600高位入帳明就咩叫高位先？係啦，首先你話俾我知你咩高位先？係啦，美東汽車，喂，車股升咗一大排噶啦，同埋記得電動車嘅話咧，概念係好嘅。呢個美東走樣啦，開始走樣啦，走勢。如果28.41穿咗咧，一定要狠狠地。走咗去係啦，肯定走咗去。其實咧，美國佬方面咧話，拜登上場20000億嘅新能源啦、新汽車方面啦，阿爺都係2025年啦，20%至30%咧用曬電車啊。咁你睇翻嗰啲嘅比亞迪啊、吉利啊啲咁耐都咁強橫咧，死頂住咧。因為其實你睇翻比亞迪咧，11月增長係30%啊，做咗53000部車啦。新能源咧升咗1.3倍，26000幾部車啦。咁其實第時咧，如果中長線嚟講咧，淨係擸住呢班友咧去換下電啊，換下啲零件咧，其實亦都係個收入嘅主要來源。即係咧，車新車繼續出，舊人咧又換下電喎。如果大家揸電車嘅都知道啦 ，Tesla 最緊要咩？夠電啦，見打柴咧，炮仔仲要停喺個腦中心嗰度等待英雄救。所以嚟讲咧，换电都唔平噶，咁所以嚟讲，其实呢个都系一个唔错嘅机遇咧，俾翻中长线俾阿迪去再做翻啊，知道未啊？9922呢个9毛9酸菜鱼啊，系拍姐呢排中意食酸菜鱼啊，系啦。咁呢一个嘅21.8有幅，喂，啱啱都系平价啫，系啦。今日跌咁多点部署嗱？其實咧跌唔跌得多咧一個數字嚟㗎，你覺得跌得多1.7% 喺我心目中即係彈開啦，唔多啊，絕對係完全唔多。但係咧都俾翻支持位參考翻，其實你咧屬於係一個高追嘅，係啦，22.8毫半係歷史新高，21.8即係賺個1蚊雞嗱。如果穿咗21.2咧，斬噶啦，因為形勢會急劇轉差，形勢急劇轉差，一定要快狠準住殺，斬咗佢，好似我。
沽呢個藍月亮。話啲人話唔係喎，貪姐賺少咗喎，點解唔係16.5沽，唔係19.幾沽？嗱，做人係唔可以話一定向曬上嘅，即係如果你話哇一定要到頂嘅 ，sorry， 呢個世界上冇頂，這個、呢個咧一叫做白金升降機叫搶包山遊戲啊，個包去到頂部搶曬就跌落嚟噶啦，嗰個白金升降機搶包山就300零零啦。搶包三咪搶完咯，日日都問嘅四毫二起步噶嘛，呢只股票喺翻上個月中嘅時候，但係升到咁高先走嚟話買嘅，好多時接火棒嗰就係你啦，咁你小心啲。但係 Facebook 朋友嘅問題先係啦，早晨啊 Sam， 早晨啊 Ken， 早晨啊 Albert， 係啦花花968嗱968今日破頂啊，信義光能係啦，呢一隻嘅話咧，亦都係一隻好靚嘅光伏股票啦，咁呢一隻嚟講咧，其實而家咁樣破上去咧，炒即時比較開心啲，炒即時，因為咧每上一格咧，嗰個叫做包山咧就越爬越高。如果大家睇過搶包山呢個活動就知啦，底部嗰啲分數咧兩分啊，但係去到頂咧十分，但係咧難度又高啦，啲包又少啦，啲人又多喎，咁搶曬結果係咩？就係、啲人咧爬翻嚟搶啲冇咁高分嘅包山。咁所以呢個故事話俾大家知就係話呢一個已經去到一個搶包山嘅遊戲啦。如果你而家入嘅承受翻嘅風險。我建議，如果你識炒即時嘅就炒即時咯。ESL 嗱呢就唔太建議，因為不嬲都係來回區間彈彈波啦，升唔上跌唔落啦，唔係幾掂咯，係啦。雖然佢而家一棍好似佢啲 dream 咁啊，但係我覺得麻麻地啊，麻麻地。Rosa 105哇，中國嘅航空股啊，嗱兩隻中國航空股咧，南方同埋東方，我好中意東方多啲，點解啊？好似感覺上好少少咯，但係其實佢雖然而家炒個憧憬就係話農曆年啲人中意飛啦，因為國內嚟講，你知道國內喺自己周圍飛嚟飛去唔使隔離嘅，係我哋香港咁可憐嘅啫。咁呢一個嘅航空股嚟講咧，其實佢唔係好當炒，暫時嚟講仲唔好當炒。環球疫情仲未受控，因為其實如果真係賺錢都係啲長途機咧先賺錢，咁所以嚟講呢個暫時嚟講咧，我就唔會去考慮噶啦。2020嘅話咧，安踏體育。高位整固階段，唔穿100元心理關口咧，唔需要去諗啦，唔需要去諗啦，知道未啊？1683咩狀態？自殺嘅狀態咯，千祈唔好入，係啦，唔好入。小龍女斷腸崖，完全冇任何嘅生存嘅空間，只有死亡一條路，知道未？抄低。388嗱呢一隻咧，其實香港交易所咧今年咧個 IPO 咧頭三夾啦，咁啊呢一個嘅非常之強勢啦，我相信中線三個月之內佢再破頂，破翻呢個200。唔係398個，死已經破咗頂喎！今日唔好意思，400元都係會破。我預計佢咧可能會再拆股都唔出奇嘅呢一隻嘅388，穩穩陣陣咯。咁呢只叫做穩穩陣陣，阿媽之選嗰啲阿媽又唔好睇咧，又穩穩陣陣嘅話就俾呢啲佢啦。因為香港呢一個嘅交易所咧係叫獨市生意嚟㗎，我哋獨市生意就係咩啊？就係話完全係得佢一間，係冇第二間嘅，完全壟斷咗啦。啲歷史遺留嘅問題啦，四會合一啦。咁啲遲啲喺我 Facebook 咧先同大家分享啲小故事，大家記得 like 我金融炮嘅 Facebook 啦，咁其實煤炭股方面咧，就最主要睇一個咩啊？動力煤指數，大家禮拜五有冇睇我嘅節目啊？如果你有睇嘅話咧，應該識得睇邊嘅就係神話啦、演州煤啦，呢啲炮姐童年回憶股啊，等人細嗰時都好當炒，但係佢啲股咧係大起大跌嘅特色係，同埋有冇油、有冇氣、有冇鑊咧？同埋呢個油價都創咗10個月嘅新高啦，係啦，有冇跟到呢一啲啊？呢一啲係跌得低殘嘅股票嚟㗎，883。如果佢背後冇咩政治嘢啦，啲期貨冇對沖，唔乖乖地嘅話咧，7.5-8元嘅話咧，應該都可以嘅，因為啲 fans 賺錢喎，係咁喺廟頭叫咩 BB 又賺錢，好開心喎，佢哋就咁樣先睇下先啊，要答翻 Facebook 嘅朋友問題啦，咁輪流兩邊一齊答啊。966嚟講咧，阿 Johnson， 我哋嘅資產管理户口客户我哋有買到嘅，咁其實特色咧，觀察翻客觀嘅圖表嚟講咧，通常係都打穿14，你好快抽翻上嚟，打穿14抽翻上嚟，但係佢一個不羈浪漫型男啦，咁佢嘅特性就係話單邊短線上上落落，好快好錯下嘅，如果你想坐得舒舒服服嘅呢只唔啱你，係啦，呢只唔啱你。咁你坐舒舒服服嘅，咪揀翻舒舒服服、穩穩陣陣嘅藍籌股啦，係咪啊？咁啊，李寧呢啲咪叫做舒舒服服嗰啲咯，係啦，冇乜激情嘅，但係最緊要咩啊？舒服啊嘛，係啦。咁呢個嘅好中意髮型啊，多謝你啊，係啦。睇下美麗嘅炮姐，睇先放假，冬至快樂啊！敏敏公主你好啊，3868上望幾多啊？信義能源係啦，呢一隻嘅話咧，睇翻個前頂先5元雞係啦，但係佢個特性都好衰嘅，好靚嘅洋燭，你嘅萬一咧入搶包山咧，係啦，啲包俾人搶曬，一打落嚟嘅話咧就好兇狠噶啦。咁但係量佢都使翻啲平均線上面啦，5元先，萬一穿咧4.1、4.2呢啲位咧就拜拜，4.1、4.2呢位就拜拜啦，知道未啊？6993個勢會跌啦，係啦，6993個勢會跌啦。
唔使講啦，就係呢個跳樓機咁嘅格局啦，唔好再入啦，係啦，俾個交叉佢啦呢一隻。我分手以後咧，俾我被我分手嘅人同埋呢個股票都好慘嘅，通常點解？因為我好有眼光啊，炮姐係咪？咁呢一個嘅267485號2有冇26748？我琴日同啲 fans 食飯先同你講，我好驚打你，因為我好驚自己打錯。呢個係一個call 啦，咁首先嘅$62嘅兑換價啦，premium 啦，我個窩啦。咁其實你睇翻你嗰個到期咧，我最欣賞係你個到期日，係啦，最欣賞嘅到期日。咁之前我推介過呢個9922啦，酸菜魚同埋呢一個嘅520咧 ，Rolling Wine 的呢個黑布黑布嚟講咧，呢、這個嘅周黑鴨同海底撈咧都仲未撈得起頂。唔順，但係其實佢今日咧都叫喂，好似啲突破咁樣喎。其實簡嚟講，今個禮拜3.5嘅加油卡數，你一定要決定咗走定唔走，因為如果過市嘅話咧，個波動性大，同埋咧我驚磨親你，但係佢唔喐咁咪大鑊咯，知道啊？861神州控股嚟講咧，其實呢一隻股票咧之前都磨咗好耐嘅，唔穿6.88抄低，唔穿6.88，再上7蚊係啦，再上7蚊，佢呢一隻股票咧好多人坐艇坐咗好耐噶啦，咁但係咧。但是来讲呢，我觉得它慢火煎雨形式上呢都是有可能的，有可能的，抄低这个重点。对啦，咁呢一个嘅6969，喂，呢、這个烟仔股咧本身条件系唔差噶，佢有本事再坐多次白金升降机，再爬上个包山顶部。而家咧10分包为计咧，佢有8分嘅包，应该未爬完噶呢、這个山，知道未啊 ？Colin 问呢个1810究竟食唔食啊？嗱，30蚊已经去到个包山系8分啦，系啦，小米唔差嘅电动家居战 up 抛，即系屋企有个小度咧，我都好中意叫佢开电视啦，同埋呢个开下啲家电啊，开心噶，大家都可以去淘宝买翻个啦，圣诞节自己玩下。100多蚊啫，咁啊，咁就係話俾大家知呢個智能家居咧，其實咧越嚟越 hit 噶啦，咁啊國內都好 hit 噶呢啲咁嘅嘢，咁佢個前景唔差嘅，同埋有油、有氣、有和 ATM 股咧，上個禮拜俾富時咧跌出嚟，即係壓低嗰啲成分股啊，咁啲沽壓啦，咁呢一隻嚟講咧，相對地頂得順，係啦，嚟多棍唔出奇，咁當然用我哋炮門嘅衍生工具搏啦，邊有人正股噶？正股搏出嚟個 percentage 10倍嘅槓桿，上個禮拜五講咗，你都講過啦，10倍槓桿40% 回報，當然你不可以重注，即係唔可以10萬買正股，10萬真係買牛仔，咁啊 reasonable 噶嘛，可能攞翻少少可以承受得起嘅風險啦，去搏嘅話咧，其實係理性噶。大家知道其實索羅斯啲基金咧咁勁嘅 return 咧，或者女股神，人哋係有用衍生工具去搏噶，唔係全部正股，全部正股係好難去搏到噶。雖然今年嘅未來升咗成20倍啦，最近嗰只嘅 WNW 嗰只咩麥隆網咧，黐線嘅，一上市升咗20倍啊，即係咧最近升咗30倍。簡單嚟講，我哋中概股喺美國方面仍然係好癲嘅炒得，所以咧個市暫時音樂椅仲未停止啊，知道未啊？呢個記得咯喎。咁啊，睇下先呢個嘅6098同埋呢個1995，嗱，我覺得係1995比較好少少咯。睇翻個感覺啊，盤感嗱，上個禮拜都講咗啦，睇翻我嘅廟堂嗰邊同 fans 講咗就係話。呢、這個嘅物管塊炮，即係下一個睇好嘅板塊，係啦，下一個睇好板塊。咁當然你揀咩股票嘅啫，面揀咯。所以板塊輪動咧係好重要、好重要同埋好重要。今日永星直頭係破位嘅，見唔見到1995直頭係破位咁識上升啊！咁所以嚟講咧，大家都要知道翻嗰個嘅板塊輪動咧，唔係真係炒指數。今個月你炒指數，我好肯定同你講你死硬㗎，因為得嗰743點波幅唔上唔落，你做波輪死得仲快添，牛熊證最多悶死係啦。波輪係寫得超快，點解呢？波輪嘅特性冇咁多時間好講，但係如果你知道嗰壇嘢嘅話咧，就知道咩時間用咩工具咧先至入啦。1995，我覺得值得可以考慮啊，唔穿16蚊，繼續攬住佢，唔好放係啦，可能係你嘅 Christmas 嘅聖誕禮物嚟嘅，知道咩？268呢一個嘅金蝶國際有冇 Dream 啦？梗係有 Dream 啦，做雲端服務噶嘛呢隻嘢，好可惜有 Dream 有 Dream， 事實歸現實，26.2係啦，25蚊兩個支持位頂住係啦，頂唔住嘅話咧就唔得噶啦。嗱，其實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件事就係有前景咧，唔代表有股價噶，係咪啊？即係明唔明白啊？有啲人咧係佢有錢啦，佢唔願意花錢，即係冇用啦，明白？咁例如呢啲788呢啲嘅股票，佢有冇前景啊？好結實啊，係咪啊？今日又狂跌啦，琴晚我食飯先同人討論咗，話呢啲股票忘記它啦，係啦。咁點解有啲 friends 係可能係個九都唔肯放，即係識到我之前咧唔肯放，因為佢覺得係好穩陣嘅，係啦，好穩陣嘅先最危險。今年幾多人死喺呢只嘢手上？5號仔3988嗰啲嘅內銀股唔穩陣咩？派高息喎，咪一樣死。咁所以咧，唔好咁多 excuse， 唔得
嗰個位一斬，好似炮都斬南園一樣，就斬咗佢翻樽絕殺。冇留得青山在咧，不怕冇柴燒噶。知唔知道啊？呢、這個龍源電力6.22入上網幾多少？我睇下先。嗱，咁呢一隻嘅話咧，其實呢啲電股咧最近都幾勁嘅，係啦。細嗰時炒好似大唐發電，而家冇人炒噶啦。咁其實咧最緊要補翻啲咁嘅裂口罅跌先啦，7蚊啦，7.2啦，再上嘅話咧就放止腰咯。但係佢係咪最近最當炒股票啊？梗係唔當炒啦，係啦。但係咧都跳得快喎，最近啲即時盤都 OK 嘅。咁啊，即管夾住佢先，夾住佢先。我恭喜你啊，6.22入10000股賺7000蚊啦。所以靚股票攬住佢賺錢就係咁簡單。但係當然你買1683，我幫你唔到啦，係啦。千祈唔好問呢啲股票會鬧爆你噶。感恩新值，哇，咁啊，感恩新值跌喎，今日有冇搞錯啊？係咯，哇，但係好醜樣，真係超醜樣呢一、這個。嗱，如果咧俾我開口中開到支陰竹咧，14.3咧唔好再入啦嚇，穿到14蚊警告啊嚇，唔好入啊！記得我哋買股票係順住個 trend 買嘅，買啲市都順住個 trend 買，乜嘢叫順住個 trend 啊？賭股咯，賭股咪警告咗咯，嗰時咪做淡倉咯，開頭月頭先講咗噶啦，咁順住個 trend 落。咪就係沽佢咯，係啦，知道啊！我哋最緊要咩？有方向炒衍生，抄低有方向。如果冇方向嘅話咧，炒衍生係嘥時間噶，知唔知道啊？記得我哋唔係成日入市，但係入市一個目的，我哋唯一一個目的入市就係咩？贏錢咯。咁如果話好悶喎，咁你咪睇下炮姐啲節目咯，知唔知道啊？941可唔可以 keep 啊？嗱，其實941咧。跑姐嘅資管基金都係有嗱呢一隻嚟講咧，係睇佢翻中線嘅東西，中線嘅，唔係睇一個短線嘅東西。其實現金流1100亿啦，咁亦都就係話9亿嘅用户啦。當年中移動係10蚊雞上市嘅，阿姐讀書年代嗰啲咁嘅股票嚟噶。點解嗰時咁勁呢？因為嗰時咧大陸都唔好興電話嘅，2G 啊、3G 一。個月的客户增長500万，500万咁嘣嘣聲增長，真係好似以而家嗰啲 ATMs 咁嘅爆炸式型上升啦。其實上個禮拜上翻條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咧，45蚊咧，叫有少少同景啊。頂部47蚊就係保利加高位啦。咁睇下可唔可以上翻去就做個止賺啦。今日唔係好生食，其實你哋唔好睇佢咧，表面上綠利息。假設啊，我假設佢唔再再跌落去，即係而家7厘啊。今年咧人民幣匯美金咧係已經有6% 嘅靚。即是假如说你除了吃回那个的股息还要吃回个汇水，即是10几厘了，假设现价大前提是不减派息和股价不要再升跌的话，其实是 OK 的。现在这么大的国企还是稳定现金流，绝对不受什么贸易战影响。你看回你那些9811347全部都死亡啦！呢只嘢穿埋250天平均線嗱，呢只咁嘅垃圾咧，大家唔好再買啦！警告你哋啊，再買嘅話咧，即係後果不堪設想啊！唔好話佢咩晶片股喺度 dream 啊！嗰陣時講嘅 dream 係科創板玩完咗 ，game is over，OK 分咗手嘅呢只，唔好再眷戀佢啦！1211用牛仔搏上得唔得嗱？首先你知道牛熊證券係乜嘢嚟噶啦？如果你唔知嘅，係啦，咁唔該你學下先啦。第二就係話佢比亚迪其實唔差嘅呢只嘢212蚊，咁不如幫你睇一隻牛仔啦，呢、這個嘅66781，比亞迪高盛牛啦，睇牛熊證，睇翻年期啦，年期一般般吧，收回價168蚊，有冇成交？都 OK 噃，呢個成交係啦，168蚊，咁啊跟我學過啲就知道嗰、那個點樣去。打翻啦，咁其實呢一隻嘅比亚迪嚟講咧，高台結據，高台結據，我略嫌呢只牛嘅爆炸力唔夠，因為其實買得牛熊證都想爆炸力槓桿勁嘅，但係槓桿太勁嘅話咧，要自己衡量翻，即係好似你燒嘢食咁樣，對得太埋咧係燒得快啲，但係咧好容易燶啊嘛，即係炮姐燒嘢食成日都燒著曬啲棉花糖，因為我唔識燒咯，咁所以嚟講咧，呢一隻你個位置定得唔差嘅，係啦，博上都 OK 嘅，咁只要佢唔穿翻173蚊呢個重點位置咧，前景係啦，前景仍然係有嘅。知邊度啊？咁啊，自己抄低翻呢個重點啦。2142蚊可唔可以入？喂，呢一隻咧，即係對比起個 friend 咧，2381呢個悶啦，呆滯啦，即係一個完全咧又唔識氹女仔嘅悶蛋一樣，係一隻悶雞蛋嚟嘅，一隻悶蛋，嘟嘟嘟，係啦。咁呢只悶蛋嚟講咧，最好用牛仔搏啦，磨蝕嘅程度低，佢突然間爆，但係都係百零百都唔爆。正股我唔建議啊，點解？太悶啦，係啦，你會錯失好多嘅投資機遇㗎。你會錯失6618啦，你會錯失1772啊，你會錯失1810啦，錯失呢個6968啦，全部錯失曬。所以記得唔好買啲咁悶嘅股票。我哋股票咩啊？短期賺錢㗎嘛。9968京東可唔可以入啊？嗱，京東健康咧今日就破頂啦。佢阿媽咧，京東咧最近都連埋佢幾個朋友 ATM。
J 咧死死下咁樣，唔升又唔跌，300元又唔穿，50天平均線又唔上，327元又唔上，唔知點咁樣咯，係啦 ，Brenda。咁如果呢啲位入嘅話咧，直播率我覺得麻麻地，唔係好高，係啦，唔係好高。咁所以嚟講咧，呢只避開佢先 ，checklist 避開佢，但係咧長期都要知道，因為3、4隻糖都驚唔入啦，點會入啊？頭先咪詛咒佢咯，又入。即係唔怪入聽，睇翻重播啦，你哋好冇？嗱，大陰中打嚟，我知道上個禮拜五創咗個新高啊，但係嗰啲咩制裁啊、預情未了去又來咧，你夾硬入佢咧，你會死得好慘啊！呢只套餐唔好入，係啦，1958可唔可以入啊？睇下先，即刻睇下先。北京汽車嗱，其實北京汽車嚟講咧，呢一隻係咩嚟嘅咧？佢本身咧就係幫 Benz 做一啲嘅油嘅燃料車嚟噶，但係咧 Benz 嗰啲咩電能車又俾175做啊。簡單嚟講，佢做一個舊嘅 business model 嘅汽車股，所以你見佢咧，佢啲 friend 啊全部炒曬上去咧，佢唯獨少一個俾人拉低咗咁樣嘅喎，係啦，俾人拉低咗咁樣就升唔上嘅喎。咁所以呢一隻嘢咧，第一佢個基本面就冇乜啦 ，dream 又冇乜啦，同埋唔好 aggressive 呢間嘢。第二就係話成個新能源嘅感覺，佢都冇能源嘅，係啦，死亡仲要入緊油喎，即係炮車都唔入。有啦，咁如果而家入嘅 pass， 我覺得你嘅死亡率都偏高，所以咧交叉係唔好入呢只。2130 3.76入咗貨，好冇長揸。哇！呢一隻嘅物流股票啊，嗱，其實你要知道翻呢只股票嘅，你想入咗去3.76入咗，咁你長揸係搏咩升？梗係搏升啦。但係物流股嘅手嘅順豐嘅。送東西的這個的外賣的餓了麼的賺多少錢啊你都 feel 到其實那個毛利率不是太高還有個疫情會影響到收入的那這些的股票來講呢我就不是很建議長揸即是因為你的機會成本你可以跟我說喂不是啊炮姐他都可以叫死不去啊都是3.76頂住頂住頂住但是係啦，死唔去唔代表佢生噶嘛，3.5係啦，3.5一個重點位置，穿咗要走，上面睇4元冇貨嘅，唔該唔好入，多謝合作。哦，呢一個嘅6882007而家冇入啊，嗱，其實咧我講嘅係物管股票啊，唔係呢個嘅內房股票啊，所以688呢一隻股壇三毒之一咧，係啦，我覺得唔得咯，係啦，唔得咯，呢只唔好入啦，係啦，咁啊，唔係藍籌股就好噶啦，碧桂園嘅，喂你入就入翻6098啦，好唔好？係啦，勢頭都靚啲啊，唔好入呢一隻啦。唔得啦，系啦，美丽嘅炮姐，中早晨啊，妈妈，1789.17入，究竟系走定留咧？系啦，去或留咧？其实咧，跟住人生嘅交叉点啊，呢一只嘅，哇，1789啊，真系恭喜晒，13.7入啊，呢一只嘅，梗系走啦，系啦，呢个长期嘅下降轨弹翻上嚟嘅时候，亦都系冇油冇气冇力，唔好咁贪心，系啦，唔好咁贪心。你睇只康基爆升两成，如果你话吓好劲啊，爆升两成，嗱，唔代表见底，睇下后劲不计啦，即刻大阴烛打翻落嚟啊，所以呢只都系唔好入啦，唔好咁贪心去贪图呢个咁嘅东西，因为你抢包山都有几。棍咁搶上去啊！明白呢啲叫搶包山，即係個盤咧係咁搭上去咁啊！個盤都未搭到上，已經冧咗個盤落嚟咧。呢啲嘅包山就唔好衝埋啦。如果唔係，你會死得好慘，知道未啊？我哋加時3分鐘，6699，好耐之前12.9有貨，終於翻到家。喂，大家有冇發現咧？你買股票咧，通常啊嚇係咧坐艇坐好耐啦，跟住突然間咧翻家鄉，你嘅急不及待咁樣放咗佢啦。但係結局係咩？佢再爆上去㗎。咁我相信呢個故事有可能同一個事件發生喺你身上。但係你話喂冇貨買唔買咧？呢只唔係一個好嘅東西。但係你話攬住坐艇翻嚟嘅，等多等先咯，等多幾日唔驚嘅。2013 SAS 個 Surface。Software as a service 股啊，簡單嚟講係唔需要 IT 人士，全部雲端 download， 唔需要呢個人力嘅控制翻呢一隻漂亮嘅微盟集團係啦。咁有啲朋友就係話：哇，呢一隻炮姐，你成日話佢10元至12元來回彈彈波，咪錯收到投資機遇。但係你要睇翻，如果10元至12元來回區間咁樣食，2元嘅10000股食6轉嘅，覺得好肥嘅10幾萬噶啦。咁呢一啲嘅，其實我係睇翻佢13.92嘅頂位，之前攬住好多 fans 都係繼續攬住噶啦。呢啲咁嘅股票。李宁嘅2013嘅有 dream 有前景有势嘅有炒作嘅就揽住，唔好咁快放弃呢啲消息啊！知道未啊？抄低呢个重点。李氏大厂嗱，通常咧啲药股都系话啊有疫苗啦，跟住有啲疫苗唔得啦，有啲有路啦。咁你康希诺咧6185咧疫苗去到第二阶段、第三阶段都唔得啦，出唔到嚟啦。究竟李氏大廠之前肺炎炒過一水疫苗概念噶，頂頂順咧，係啦，呢啲大升大跌股，除非你炒即使格仔係 OK 啲嘅，係啦，牌疏啊，見唔見到啊？啲牌好疏啊，如果你買多啲啲堆堆咧。都好難搞，係啦，買得少少咧，都好似冇乜人同你玩咁樣。呢啲股票炒格仔 OK， 但係你個中線嘅我唔建議，係啦，368咩位入啊？
3168新意能源啦，去到包山頂噶啦，係啦。咁如果你聽過講過嘅咧，今朝就衝入去啦，炒即市啊嘛，呢啲係啦。咁你話喂幾時玩完啊？暫時睇個款未玩完嘅，係啦。包山可唔可以夠棚夠搭上去咧？可能會嘅，可能搭到嚟呢度啦，或者突然間玩完啦。但係嗰勢咧，其實能源類股咧，即係光伏都暫時未中伏嘅，咁啊暫時玩住先啦。呢啲位入嘅預咗係啦，穿咗今日嘅低位要走噶啦，狠狠地走噶啦，係啦。玩得呢啲有心理準備，唔係必賺嘅嚇。如果咧逆轉嘅話咧，就死得噶啦，係啦。但係當然你爬呢個棚博咗上去咧，就恭喜你，好似3800嘅，好多人都博下博咗上去噶嘛，係咪？今個日嘅低位4.3啊，抄低呢一個重點啊，2269而家可唔可以入啊？藥明生物，喂，呢一隻好貴噶咯喎，呢一隻升咗幾倍咯，今年已經升咗超多噶咯喎，而家先入咧，我覺得可能遲得滯咯，少少遲啊，但係食得鹹魚抵得渴，今年咧你任何價位買咧，佢都係 OK 嘅，係啦，但係成日配股喎，所以咧，我就想同你大家分享就話配股咧唔一定差噶，即係咧你冇俾啲傳統思想咧，覺得匯豐一定好啦，配股一定差啦，嗱，你全部都錯打十個交叉落去。漂亮動人天才的炮姐哇被你嚇到咳了多謝1717的、這隻漂亮的澳優可能轉勢這個 bookmark 我覺得值得入這隻澳優是做什麼做奶奶的是的做奶奶的這一些來說呢其實它的勢 OK 的還有成交都 OK 的下一個的目標價13.5是的看著它這隻漂亮的東西914的海螺水其實呢佢同個3323咧，梗係絕望相殺啊！股壇嘅係啦，見唔見到啊？好慘啊！914暫時都未轉勢，同埋佢嗰個嘅冇乜特別消息面出嚟啊！咁因為其實咧，水泥股咧好一個 trend 嚟嘅，一個 trend 上咧成個幾兩月慢慢坐貨都得。但係呢刻呢一秒，我暫時未睇到呢只股票有咩投資機遇，病埋耳邊先啦嚇。3993上網幾多？我睇下先。哇！洛陽能呢一隻嘅天空係啦，抄低佢係啦，天空點解啊？因為呢一隻嘅板塊咧叫爛銅爛鐵股，冬天好當炒啊，係啦，冬天好當炒啊。如果佢唔穿翻4嘅位咧，可以繼續上嘅，係繼續上嘅。知唔知道啊？係啦，咁我爬緊上個包山頂啦，大家抄低6666新股可唔可以入啊？其實呢啲咁嘅恒大物業，今日係咧嗰只華潤嘅物業啦，同埋只融創嗰只咧都爆上去啦。咁1234567891011，哇！呢只唔好入住。觀察住先，因為14日嘅保安期已經係過了聽日先見真章，係聽日先見真章，唔好咁心急啊！知唔知道啊？係啦，1177中國生物製藥嗱，講咗噶啦，上個禮拜事件投資法有咩 dream 啊？就係話本來大量採購唔俾你賺九成錢，好啦，皇恩浩蕩俾你賺翻50%-40%，好冇？咁咧事件投資法炒一個禮拜，我覺得佢個長期趨勢都係弱雞嘅，弱雞啊！今日頂唔順條50天線7.6嘅，拜拜，係咁先止賺啊！走啦，係啦，未食嘅係啦，未買嘅唔好買，買嘅食糊抄低食糊係啦。250上望幾多啊？今日喺富昌推薦股部推咗呢只啦，有其實40已經推噶啦。呢一隻又睇翻頂部，比亞迪電子佢做啲乜嘢噶？集成電路嘅板塊，6倍 P 一啲都唔貴噶。咁睇翻上翻呢個45.6抄低45.6呢一個嘅重點，仍然係可以去摸一搏噶。哇，點解啲問題咁多嘅？係啦，9995啦。話呢一隻嘅榮昌生物 B 仔股啊，咁呢啲股票係咩炒過？即使炒作咁呢只都可以諗一諗嘅，係啦。但係咧 B 仔股咧食得鹹魚抵得渴啊，好錯㗎，係啦。你本身咧如果錯唔到食雲浪。远嗰扎咧就要小心啲啊，或者唔好坐上呢架列车啦，知道未啊？农夫山泉神仙水万火煎鱼形式嘅，继续 keep 住有货 keep 住冇货，买一买系啦，45指示，45指示，最后三条问题啦。呢、這、一个嘅一日会上200啊，其实指日可待咯，我觉得系啦，时间嘅问题，整个要几耐咧？只需要做一个大嘅消息，话乜阿爷话突然间要50%嘅车都电车嘅，国内嘅唔通买 Tesla 咩？梗系唔买呢个比亚迪嘅车啦。咁所以嚟讲咧，200是一个时间的问题，抄低它。1108上望几多啊？其实咧呢一只嘅话咧，只要爬翻上之前之大阴烛嘅6.18先再讲。但系呢只唔易炒噶，呢只玻璃股点解啊？佢呆滞咗好耐噶啦，同埋呢排好骚啊！炒股咧，除咗听个故事，仲要听多啲 number， 知道呢个非常之重要。250可以入啊，我都可以入得过嘅。同埋你用衍生股入咧，阿姐会更加去开心啲嘅，知道未啊？总结翻今日先啦吓，咁其实咧今个月嘅波幅咧，26127至到26870咧，743点波幅咧，可能已经。
是暂时过一段落了，升不上跌不落的底下呢，校姐建议大家仍然关注个别新股啦，避开一些垃圾啦，1683啦，6618可能已经差不多的了，那9689那些可以hold住光伏股，180的用衍生工具去搏一搏它啦，知道没有？礼拜三日校姐实战期货再见啦，各位观众，拜拜。